咁啊，另外咧就我哋嗰組咧有藍田區啦，尤其是會議班主席咧提出話，點解個巡迴展覽咧冇藍田區嗰度冇展覽咧？呢個即係都可能係咪可以補償翻啲藍田區嘅居民咧？咁翠屏河公園咧亦都應該係保留休憩用途啦，就唔好變成嘈雜頭先表演場地啦。咁啊，最後一點啦，就係咧我哋都關注到咧嗰個樹木嘅問題。根據你嘅申請咧，就見到咧其實係會引入800棵樹嘅，但係同時間咧亦都會斬去咧近海邊嘅300棵樹。咁既然係咁嘅時候，可唔可能呢度係減少咗砍伐啲樹木，而即唔好即殺死太多樹木咧？咁呢個係請好好考慮嘅。咁我哋即係睇下鐘咧，有冇啲咩要補充？佢講先講。其實我今日主要講咧都係其實我今日主要講咧就係大家都借住今日咧呢個講呢個叫咩翠屏河，就呢個機會咧同大家大家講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就係話呢個翠屏公園。因為咧有一件事一直隱藏咗喺度，冇俾大家知，或者大家一直都唔知呢件事嘅就係頭先啦，我先啱講咧就話咧呢個翠屏公園裏邊係有個表演台喺度，佢個名叫做多用途廣場。咁喺呢個過去呢2年裏邊咧，一直都反對緊呢件事，同埋好同我好多個聯絡過，但係都覺得要起啦。咁我曾經聯絡過呢個係起龍崗9號嗰邊啦，嘅康文署啦，同埋呢個各個部門咧，都係反對呢件事嘅。我嘅意思就係話咧，如果將個公園城市街個公園拆咗佢搬過嚟，而家將佢變成一個表演台嘅話咧，我話呢個係我哋嚟講成個居民後患無窮嘅。因為而家我同佢哋講話，你哋設計嘅人因為佢走晒之後，就我哋埋單，到時我哋瞓覺就係我哋就去投訴咧，玩投訴啦咁樣。咁所以我哋佢講叫佢唔好去搞嗰啲表演台喺度，佢話佢仲答唔我。佢話我哋而家個社會最近好缺乏呢種表演場地添。咁大家聽到呢句嘢，你知驚啦。咁所以我就係唔知佢究竟點樣去處理呢個表演台。咁所以我就話啲叫大家關注呢件事。我哋都希望咧，就係委員會啦，我哋大家又開有個 meeting 咧，大家就開會商談。我希望咧，將而家呢個所謂表演台咧，就將佢改成一個綠化嘅休憩場所，就唔好喺度搞表演啦。我因為大家千祈唔好以為你話我住喺第2座第其他座數個院嚟，咁你哋嗰邊公園唔關我事，你唔好咁諗。因為2排嗰個佢講咗2排嗰個大廈，嗰個屏風效應啲聲音喺度回盪嘅。咁話你唔好以為話嗰啲交通喺度已經有天橋啦，咁高速流量嘅車已經夠嘈啦。我話都唔係呢回事咯。因為咧汽車嗰個路噪或者前嘅聲音呢個朋友咧，係同你講聽都係唔同。我話如果呢個環境噪音咧，你閂咗窗你聽唔到。但係如果話你喺度表演開個擴音機嘅話咧，你唔好以為唔關你事，睇下唔得都俾佢我哋見到。我話要嘈嘅聲音係好高。咁所以我哋希望大家咧今日咧就借呢個機會咧，關於呢件事就認真咁要去將呢個表演台改咗去做一個休憩場所，俾大家有可能呢個日子嗱，好咗大家識咗啦。好。簡短少少啦。係，因為我哋嗰組阿 Fred 姐講都講晒，我幾個目的嘅啫。其實我哋呢次開會點解會有呢個翠屏河咧？即係覺得政府好，即係我哋觀塘區同九龍區嘅居民，其實佢個原的都係即係成業街個公園咧，就會發展其他用地或者住宅用地啦咁樣，或者商用地咁樣啦。咁換取喺上頭話俾翻公園你哋嘅啫，即係唔係咩？頭先顧問公司話會發展嗰笪地喎。見緊嘅事，咦？嗰個係做上高嗰度係做個綜合用地嚟嘅。綜合用地嚟㗎。一個公園就換呢個地，公園就換公園，同埋翠屏河公園就換呢個嘅。唔係嗰個公園而家都係冇咗嘅。嗰個係每個人呢邊啊嘛。唔冇咗咯。翠屏河呢個開始。你而家講埋嗰3年嗰度份，大家都係同一個區，你唔好我哋爭取啲嘢先啦。我第一嗱，我有一個聲明先，我係贊成嘅，非常贊成。但係我唔好俾大家個混淆視聽嘅一樣就話，
佢點解政府會咁大手筆做一樣先？佢係有個即係有個條件嘅，就我哋犧牲咗成業街個公園。成業同啱唔啱啊？學生，你叫處方同你澄清。咦，我真係嚟問咗一句㗎咯喎。係咁嘅。成業街嘅公園咧就搬咗落去出年。佢兩個公園係交咗出嚟，我咧同呢件事係冇關嘅。咁係咪冇咗成業街邊先？成業街邊咪換翻我呢個。或者冇咗啦，學生，你總之係兩個。你冇窗口對外得㗎，大佬，或者對我哋觀塘居民得㗎。嗱，有一樣嘢咧，我點解我係幫你啊？阿學生，你聽咗係幫你啊？幫我乜嘢？啊，你唔好咁快反應。我而家幫你就點解咧？我哋係城規會話咧，佢哋咧就話我哋中九龍、觀塘區有好多公園，咁而家應該係減少咗公園啦，已經，即係又少咁個啦，係咪先？而家俾翻個翠屏河上高嘅上蓋俾你起公園，係咪咁嘅意思先？唔係，又唔係，又點樣咧？地換地，即係冇咗啦，係咪啊？學生，我想咧，我可以大家。唔係咁啦，即係咁啦，我講晒你先講啦。我哋咧而家係解釋下。現時嘅公園喺度嘅，係咪啊？咁呢個公園又冇咗啦。咁但係呢個係空地嚟嘅，咁呢塊公園搬咗過嚟咯。個空地未話做咩規劃㗎嘛？即係冇咗，已經冇咗。OK，我諗咁啦，呢個係個唔係，你等我講晒先啦。我知你係好幫手，但係我係幫緊你哋㗎。我唔係反對啊，點解我即係而家同政府話爭取多啲啊？你咁大反應我都唔知點講。你冇理由話冇咗公園㗎嘛？咁呢個係冇咗，係咪冇咗？嗱，你再拗啊，呢個係咪冇咗先？係冇咗，但係大家做啦。做咯。你唔好做好佔道人先得㗎，所有人你講嘢發言權啊，大佬4個字啦，你講咗你個做好晒個做啦。我講咗問題啦，即係而家咧，有問題，大家都有個時間。嗱咁啦，我匯景花園咧就強烈反對佢爭取攞咗我哋嘅公園，我唔會爭取其他嘢啦。哇！佢哋一日保留翻呢個公園，我唔理你取蘋果啦，你取消咗我哋享受嘅公園就簡單。我會喺你個區域小組一定講，唔係我唔會話佢，我話區域小組一定反對，即係反對攞咗公園，我唔講其他嘢啦。OK，第二樣咧，我想講咩咧？佢個源頭咧，咁佢哋解決嘅。好 ，OK。咁係咪有限？下次我唔講。我哋實際。咁我唔講啦，我唔講。不過咧，下次咧，你請我嚟咧，唔該你俾翻時間我辦。好，多謝你，好。多謝第三組嘅朋友。其實咧，我哋都要提一提，其實咧，翠屏河公園咧就係我哋嘅工程範圍嚟嘅。咁所以即係我諗其他朋友咧都希望集中一啲。咁不過咧，事實上咧，我都明白，即係大家尤其是匯景花園對於翠屏河花園入面嘅設計同埋佢嗰個設施啦嚇，嗰個嘅安排係有擔心嘅。咁我相信咧，我哋即係渠務署都會將呢啲擔心咧，都會俾翻俾康文署，希望佢哋係認真咁樣去考慮嘅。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到第4組嘅朋友啊，唔好意思，我哋阻咗你哋。第4組嘅朋友，麻煩你啊，係我哋又有兩位 present 阿梁生係公民黨嘅，我其實係啊。關於翠屏河嘅呢個活化翠屏河嘅時間，我其實講呢樣嘢。咁我呢個小組就話咧係話應導致一個叫做濕地公園教育即係話咁嘅意思。咁呢度咧就話我哋相信就話我哋嘅感覺就話咧